Hello，大家好。我諗在座每一位都應該好多家長、學生啊，同埋一啲老師都係喺度係嘛？我係喺 School of Design Product Design 呢一個地方畢業嘅校友。今日好高興阿 Scott 啊、Brian 佢哋邀請我翻嚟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我畢咗業咁耐啦，咁之後去到職場，去到呢個行業裏面嘅時候，咁有啲乜嘢嘅經歷啊，或者可能同埋以前讀書嘅時候一啲校友經歷去分享俾大家知道咯。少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叫 Steven 嘅。我係一位香港本地工業設計師。最主要做好多唔同嘅產品類別啦。香港好多細緻去到一支飲管，去到一個袋，去到一個水樽，或者可能充電寶同埋一啲充電器，大到嘅去到平時大家屋企都會用嘅一啲吸塵機，一啲空氣清新機等等唔同嘅 product。仲有啲最大嘅去到車啊，或者可能室內設計啊等等呢啲嘢，都係一個產品設計範疇入面嘅嘢。今日翻到嚟呢度都好開心啦，即係以前我就係坐喺呢個位置喺度聽以前嘅校友喺度分享。今日我會講多啲啦，講多啲我嘅喺讀書裏面嘅經歷啦。我14年就開始進入呢個設計界啦。喺呢個 design 界裏面 keep 住去喺度做好多唔同嘅 product 啊、產品啊、打滾咁樣。好有幸啦，即係2020年同埋24年嘅途中啦，咁都攞咗好多唔同嘅國際設計大獎，有 Red Dot 啦、Good Design Award 啦，呢啲都係即係對於一個香港本地設計師嚟講，都係一個幾有最有即係一個代表性嘅殊榮嘅一啲獎項。講起 School of Design， 咁一定係呢首建築物㗎啦。我諗大家入到嚟門口第一眼就見到呢個位置。喂，唔該晒，唔該 Brian。好 ，thank you。大家對呢樣嘢有咩感受？係咪覺得好大好靚？我 as 一個校友嘅身份呢，每次翻到嚟學校呢，第一件事都係影一影張相、打張卡，因為呢個設計呢個大樓啦 ，School of Design 啦，都係著名嘅建築設計師啦，佢查甸所 design 㗎啦。我會咁講，即係喺香港咁多間嘅設計學院呢，真係具設計性同埋好有代表性，同埋喺紅磡 Poly U 呢一度呢，比較有著名嘅一個地標。我覺得呢一座建築物的確係好有代表性嘅，即係作為一個設計學院。第二樣嘢啦，有樣嘢即係作為校友嘅時候呢，我覺得最靚嘅一個地方喺邊度呢？大家完咗呢，都可以上去7樓呢，樓梯位置呢，打張卡。好多人唔知㗎，我每次畢業啊，同埋我嚟緊結婚上，我都會去翻呢度去影一影呢張卡，因為好有回憶。同埋佢哋呢個設計呢棟大樓啦，裏面啦，你可以見到好多點線面啊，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構圖啊、透視圖啊，同埋7樓點解好呢？因為佢咁啱呢，上3層呢，就係一個天窗，影落嚟個光呢，特別靚。你得閒都去打卡啊，同埋門口嗰個位置啦，可能人多，可能未必影得太多好靚嘅相。但係呢個就係我喺 SD 嘅呢個嘅最好嘅回憶，同埋一啲好靚嘅地方喺度讀書。啱啱都講啦，我係就讀學士學位產品設計嘅呢個課程啦。我喺呢個課程裏面啦，學嘅嘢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類別嘅。但係你會問啦，喂，產品設計係乜嘢嚟㗎？好多人都會覺得，喂，產品設計即係做 design 啦，係咪啊？我會覺得產品設計呢個形式會係由細又有啦，大嘅產品都有啦，有形嘅產品同無形嘅產品，我都會喺我立場，我都會覺得佢都係歸於產品設計，因為呢個產品唔同嘅嘢就係你點樣去賦予一個生命同埋佢嘅價值喺入面。有好多人講話產品設計可能唔會淨係做外觀，整個靚樣，好似 Apple 佢最近咁樣出咗一個橙色嘅嘢，好靚啊咁樣。但係係咪整個好靚嘅 product 就係一個產品設計呢？喺我價值裏面呢，就我會覺得其實做產品設計唔係淨係單單做產品咁簡單，因為最主要嘅產品設計就係你點樣去做嗰個 problem solving， 點樣解決呢件問題而去 design 一樣嘢出嚟。喺 SD 入面啦，我會簡單用5點，即係讀完書所吸收嘅嘢，咁去到職場嘅時候會用5點去總結。喺 School of Design 呢邊讀 product design 嘅時候
有邊幾點嘅嘢係我去學到同埋應用嘅。我會覺得School of Design 佢喺設計思維啦，喺我哋諗嘢方法啦，點樣去訓練我啦，去裝備我日後去到職場上嘅應用啊，點樣去站在一個設計師嘅角度去體驗用戶，去站在一個用戶角度去體驗呢件產品呢，呢樣都係一個設計師喺呢一度學到好多嘅嘢。同埋都要多啲嘅視野啦，去望一望呢個社會啦，或者可能香港或者國際嘅時候，呢個國際有啲乜嘢嘅產業係as一個 designer 可能佢會接觸到嘅嘢呢？呢啲嘅觸覺，同埋點樣去？你見而家時代 keep 住變啦，AI 又多咗啊，好多嘅科技又即係日新月異啊。你 as 一個 designer 嘅時候，點樣去應用呢一啲嘅科技，應用呢一啲嘅技術喺呢個 design 入面，同時你又要去點樣去運用你嘅營銷策略嘅思維去 apply 落去，讓到呢件產品可以唔單止喺香港，唔單止喺本土，或者可能喺國外唔同嘅地方，點樣去將呢樣嘢去話俾所有人知。所以 design 呢樣嘢的確係好多唔同嘅嘢，同埋最重要嘅一樣嘢，我諗在座每一位可能學生或者可能設計師又好，都會好明顯嘅就係我哋點樣將概念實現化。喺 School of Design 有好多嘅 support， 好多嘅支持去支持每一個學生，去讓到我哋嘅概念同埋我哋嘅諗法去實現出嚟。咁去到呢度點都要 call 翻一句 Steve Jobs 講嘅一句，即係 Design is just not what it look like and feel like。Design is how it works， 啱唔啱？即係你唔係淨係得個樣噶嘛，唔係真係個 feeling 噶嘛，係佢點樣去用啊？咁去到呢度我都講下一啲關於我嗰陣時讀書嘅時候嘅一啲科目啦。咁喺產品設計呢一科呢，佢有好多唔同範疇嘅嘢嘅。佢係一步一步啦，去帶領佢去學由最基本嘅 foundation 去到可能去商業唔同嘅嘢都去玩，同埋設計最本身嘅嘢，最開始嘅就係人體工學。PolyU School of Design 呢，咁佢有一個我哋7樓嗰邊呢，有一個大數據嘅一個間房嘅。咁嗰邊呢，其實就係我哋 PolyU 佢哋係叫做全球首創嘅一個叫做 Side China。Side China 咁係一個我哋 PolyU School of Design 佢因為以前未有呢個中國尺碼嘅之前呢，咁就係淨係得西方人嘅頭骨嘅 size， 係冇亞洲人嗰啲頭骨嘅，即係嗰個頭嘅 size 嘅。咁School of Design 就有呢啲嘅數據啦，佢收集咗好多亞洲人啦，同埋南亞洲人嘅一啲嘅尺寸啦，咁去讓到我哋即係有一啲嘅大嘅數據去，除咗俾學生去用之外呢，都係喺業界上面咧都有好多一啲嘅代表性嘅參考嘅價值。所以我覺得呢啲嘅數據係對學生同埋對業界都好好用。我當時呢就去到呢間房啦，你見到右手邊呢，呢個位置有好多 3D scan 嘅手嘅，即係當時講緊係講7-8年前嘅時候呢，個 3D scan 技術呢都唔係話好太成熟嘅時候，即係已經咁精準同埋嘢。咁嗰陣時做個 design 啦，咁就係 for 一啲有棒球手啊，同埋有跟腱炎嘅人啦。咁啊嗰陣時喺度諗個 idea 就係會唔會即係同時有一個互託去俾佢哋，咁啊等佢用一啲滑鼠或者可能用電腦嘅時候都有啲 remind 佢，咁啊叫佢提醒佢，即係幫助佢哋喺嗰個使用嘅過程裏面，唔好咁即係唔好去整親佢哋啲手，或者可能去一啲復康嘅嘢。咁你首先第一樣嘢最貼服嗰個手嘅，一定係你要 3D scan 個手，點樣去做呢啲？好好玩嘅嗰陣時，又擺個手喺度，用咗差唔多10幾分鐘、30分鐘嘅時間，咁就擺個 scan， 好精緻。我諗而家技術應該越嚟越好，應該越嚟越精緻，咩 4K、8K 嗰啲 3D scan 咧，應該越嚟越好。呢個就係當時嘅我哋叫 Human Scale 嘅科目啦。咁另外啦，我哋都有一個科目啦，就叫 Branding 嘅。咁除咗做產品之餘啦，咁我哋都要點樣去賦予嗰個品牌嘅價值啦。
咁當時咧，我又同一班都係一個 group project 嚟嘅，咁有好多唔同嘅設計師、唔同嘅同學仔啦，咁然後就一齊一組，咁就去做我哋嗰陣時就喺度諗，喂呢個市場當時仲未有一啲 accessory for 男性喎，咁我就諗啊，點不如諗啲嘢俾啲男性啦，即係可能一啲權威性嘅，可能有代表性嘅嘢。咁我哋咧就又機緣巧合喺街度一見到，喂有好多火山石啊！佢哋好多凹凸嘅表面呢，即係我覺得呢又咁啱佢咁多凹凸表現呢，對於噴即係香水呢附喺上面呢，其實係好好嘅呢個媒介。咁我又喂不如咁啦，諗呢樣嘢用火山石做媒介，咁然後諗一 set 嘅 design 出嚟，可能係 for 男性嘅。咁最後就design 就做咗啦，但係都要同時去諗個故事出嚟啦。咁我哋就用 lava 啦，咁就比較一啲剛性啦，同埋好男性嘅代表嘅一啲詞語啦，呢啲關鍵詞啦，咁就去代表住我哋嘅產品，然後去 sell 出去。咁除咗做網頁啦，做一啲品牌上面嘅策劃啦，我哋都要同時計一啲預算啊、budget 啊，即係真係好似一間初創公司嘅時候去諗，喂，究竟我作為我第時候要去創業要做呢啲嘢，我真係買呢件產品喺香港市場嘅時候，我點樣去訂立我嘅市場定位呢？我點樣喺一個即係學校所教嘅一啲設計思維啊，點樣去應用翻落去呢？咁呢啲其實好多喺School of Design、Product Design 呢一科嘅時候，都俾咗好多呢啲嘅support，同埋 professor 都有好多嘅意見啦。即係有嚟自可能五湖四海嘅 professor 啦，佢哋都會有好多佢哋嘅立場，佢哋嘅 design 上面嘅美學啦，同埋一啲市場策劃嘅一啲嘅意見去俾我哋學生。咁等我哋去建立一個品牌，然後去賣出去。影相啦，呢啲嘅。咁除此之外啦，咁仲有一啲都比較貼地啲嘅，例如可能家電啊，即係去到即係每個人都會用噶嘛。咁我哋當時候咧都有科目咧叫做houseware 嘅，咁又同廚具啦，同埋家電有關嘅嘢。咁嗰陣時就呢個課程最大目標咧就係點樣去站在一個使用者嘅角度去出發。究竟我用呢個家電嘅時候，我去即係有幾多，即係除咗影樣啊，佢實用性啊，佢點樣去解決我日常生活啊，都係一個嘅角度去出發去諗多啲嘢啦。咁樣我當時咧就應該嗰陣時仲未出呢件 product 嘅喺市場上面。有個 concept 啦，做就係喂，不如煎 pan 同埋嗰個電磁爐合二為一啦。你知香港人好急促噶嘛，食飯即係你或者可能啲家長都可能有經驗，喂，夜晚不如嗱煮完啲嘢就直接即係又要分好多碟，又要洗，咁好辛苦。我當時咧，我見我屋企人又係喂煮咗9大簋咁樣，即係佢又要洗喎。我諗緊，喂，不如有一個design 就係煎 pan 同埋嗰個電磁爐合二為一啦。而家好多，而家就係直接係將個煎 pan 個 handle 掹走咗。所以咁多年之後呢，我睇翻呢個 design 我都覺得好正，即係電磁爐同埋煎 pan 同埋個柄合二為一嘅一個設計。當時就都好開心啦，參加咗第2屆嘅大中華家電設計比賽啦，咁就都攞到個最受歡迎設計大獎。都係喺我讀 Product Design 嘅生涯裏面啦，第一個嘅即係產品設計嘅大獎嚟。仲有啦，一個叫做一啲同社會合作嘅一啲嘅科目嘅。PolyU 咧都同時會同好多業界嘅人啦去做一啲除咗喺即係學術上嘅一啲交流啦，都係會有一啲一個學生點樣去同唔同 department， 即係唔單單係產品設計，都會同一啲可能 advertising 啊、communication design 啊、information design 啊嘅一啲嘅學生啦一齊去合作，而去 collaborate 去做一啲唔同嘅 design 出嚟，然後去俾一啲業界嘅一啲人。我當時咧就同咗幾個唔同學科嘅同學啦，有communication 啦，同埋 information 啦，同埋advertising 嘅學生啦，然後就一齊去幫香港復康會去做一個 design 咁啊。做咩 design 呢？冇一個 guideline 嘅。當時我哋都要同去復康會嘅佢哋嘅嗰邊嘅人啦，去溝通啦，即係去諗有啲咩 problem solving 啦，即係站在佢哋嘅角度。
咁我哋都有好多嘅即係落地啲嘅實習啦，或者可能落地啲嘅site research 啦，咁啊去睇下喂究竟 as 一個輪椅人士佢哋嘅需求係乜嘢呢？我哋都上咗架車上面睇，即係坐低望，站在嗰個角度嘅時候，究竟佢哋需要嘅係咩呢？呢個就係我哋講話站在設計師、站在使用者角度去諗設計嘅一個設計思維。咁有好多嘅問題發現啊，即係其實原來香港好多呢啲無障礙設施呢啲嘅設施咧，其實有好多嘅細緻位置咧，咁都可以更加美化同埋做得更加好。咁內容唔多講太多，咁就當時就都做一啲手板啦，即係外觀嘅嘢出嚟啦，咁就去present 翻俾復康會嗰邊復康巴士嗰邊嘅主辦人去知道啦，咁之後俾佢哋去 sell 我哋呢個 idea 啦，咁佢哋都好開心，即係有呢啲嘅新嘅設施、新嘅 innovation 嘅嘢去應用翻喺佢哋呢啲原有舊有嘅設計上面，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合作啦，同時都係第一次去同即係業界嗰邊有多啲嘅交流。仲有一個啦，呢個叫 professional practice 啦，咁就係Poly 都即係School of Design 呢邊，我哋呢一科咧都會有一個嘅科目啦，都係去幫設計師啦，同埋教設計師啦，去建立佢自己嘅個人品牌。就一個設計師，你都要建立自己嘅名譽啊，同埋香港點樣去有個代表性嘅嘢。咁我嗰陣時我到而家都用緊，我好中意呢個 design。咁呢個係我自己嘅 logo 設計啦。咁佢意義都幾得意。我嗰陣時有諗咧，就係呢個框啊。呢個係個框。我諗啦，喂，個框做咩都係個框住啊嘛。我點解唔可以即係逼開佢咧？你做啲嘢都係咁嘅時候，咁不如咁啦。咁就係因為咁樣，然後就成為咗個 logo。咁同時都因為佢有我嘅名喺入面啦 ，TS 啦，Stephen 啦咁樣。咁我都幾得意嘅意思嚟嘅，就係話俾人知，即係做咩都要 think out the box 啊嘛。咁我就又唔想咁籠統喎。咁我就雖然講話there is no box 啊，冇嘅，根本就冇一個 limit 嘅喺度嘅。即係做任何 design 咧，都唔好俾任何嘢框住，做任何嘢都係咁樣。有一個 box 啦，unlimited 啦，直至到可能成為咗我個 logo。咁呢個就係代表住我自己嘅我嘅 manifesto 咯。咁除此之外啦，咁都有慶幸啦，咁佢個 logo 完成咗，咁到畢業展嘅時候都想有個 logo exhibition 咁樣。咁當時咧打風啊，山竹啊，咁有好多樹木咧冧晒。咁即係講下眼見，哇！好多即係消防員都喺街度係喺度鋸樹咁樣。咁好慶幸有一間嘅木廠啦，咁就喺香港火炭嗰邊嘅。咁就佢哋就回收咗好多嘅呢啲冧咗樹嘅樹木。咁我哋咧就同佢哋合作。咁不如將我哋嘅 logo 刻喺入面，有一個 exhibition，用一個展覽嘅形式去 permanently 咁樣留翻我哋嘅 design 喺當中，咁然後去展覽俾好多人睇。過程都好多唔同嘅學習到嘅嘢，即係點樣去將啲樹木固定喺啲嘅櫃上面啊，咁樣嘢，點樣去做 CNC， 點樣去將我哋嘅 logo 擺落啲樹木上面，同埋點樣做清潔清理，好多個過程，呢啲好多嘅學習喺入面。咁啱啱講起消防員啦，咁我去到我哋嘅Year 4咧，我哋都會有一個 Final Year Project 嘅。咁畢業作品咧，咁我當時就係咁啱又係嗰段時間，我見啲消防員咁辛苦，就不如諗一個 topic 係可能同救援有關嘅，同而家消防員有關嘅。咁就站在一個消防員角度，佢哋有啲咩係需要嘅咧？咁我當時我都有就 design， 我就以消防員呢個做一個 topic。咁都做好多 research 㗎，即係要實地啦。咁當時打風啊嘛，咁打完風之後，咁都慶幸最近嗰個風都冇影響太多，即係呢個社會冇冧太多樹。咁當時咧我就去到我屋企附近啦，咁敲門啦，咁去一間消防局嗰度問佢，喂，我可唔可以做 interview？ 好好嘅，香港消防員啲人都好 nice， 俾入去啦。咁我坐低咗，坐咗大概5分鐘，突然間響警報，全部消防員出去。做咩？原來又有其他救援工作。我坐喺度白白坐咗2-3個鐘等佢哋翻嚟，即係諗緊，哇！嗰個我坐咗 office 坐咗好耐，即係哇等咗好耐，做好多嘢，即係望又冇咩設施可以望喎咁樣。咁然後等佢翻嚟嘅時候呢，
佢哋又即刻除翻啲衫啦，濕晒嘅。之後又去望佢哋啲衫嘅結構啊，究竟佢哋做訪問啦，問下佢哋有啲咩需求啊。之後先知道，哇！原來佢哋每次救援呢，就算救 lift 又好，你喺樹上救隻貓又好，佢哋都要 carry 大概25公斤以上嘅設備，特別件衫已經講緊10幾公斤。咁我諗下，不如做一個 design 出嚟，咁然後去幫到佢哋。咁我就做咗好多文獻嘅諗法啦，就係減重有咩最好嘅方法係可以幫咗一個人去減重啦。咁當時就見到有啲文獻就係講 exoskeleton 係幫到好多復康啊，或者可能一啲行動不便嘅人啦，去將佢哋嘅重量由原本嘅可能好個 percentage 可以減大概20%。咁當時 based on 呢樣嘅文獻呢，咁就做好多自己嘅調查同埋一啲研究。咁啊，最後就出咗一個有好多嘅為期2年嘅一個課程入面，咁就做咗個 design 啦，咁就係一個 exoskeleton 入咗去一個消防衫入面，咁就當時都整完件衫出嚟，都俾啲消防員去着，咁啊試下睇下好唔好，喂 fit 唔 fit 啊咁樣，跟住會唔會好阻礙？design 外觀 design problem solving 之餘呢，都要去諗究竟消防員由一個開頭即係佢由救援開始，個鐘一響上車換衫，短短個5分鐘裏面，我點樣可以將呢件衫更加好嘅俾佢哋應用翻入面呢？咁所以我將個骨架啦，所有嘢啦，不如放落件衫嘅夾層中間，因為消防衫黃金戰衣啊，我哋叫佢就係中間有2層嘅，你有一層呢係防火，裏面有一層呢係做隔溫嘅，咁啊令到咁啊咁啱，其實中間有好多空位咧，其實可以應用翻入去。咁就問咗佢哋啦，佢哋覺得咦，其實都幾好 idea 喎。咁我除此之外啦，咁我都諗啦，喂，會唔會有多啲嘅佢哋站咗去救援角度，有多啲唔同嘅應用落去呢？咁我諗不如有啲即係直型 exoskeleton 啦，重量已經解決咗，咁同時都會喺啲裝置嘅 equipment 入面啦 add on 加落去 ，base on 唔同嘅rescue 嘅情況去做唔同嘅 design。咁我就加咗一個即係喺站嘅角度啦，咁佢成日救援呢，抱起當時咪有個抱起個女士好開心嘅，咁啊，哇好重噶嘛，但係你就要孭住咁多 gear，又要抱住個人，其實救援的確好重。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咁不如based on exoskeleton 將個可能傷者可能 hold 住喺啲位，令到佢哋可以 free 雙手去做其他救援或者攞嘢扶一扶嘢。咁呢啲都係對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好嘅幫助。呢個就係講緊design 一個 product， 唔係單單淨係站咗，即係除咗站喺使用者角度啦、樣啦、外觀啦，都仲要係一個 system 嘅形式去 design 呢樣嘢。咁呢樣先係一個最 complete 嘅 product design。好慶幸啦！嗰陣時都係有一啲嘅，即係去到畢業展啦，咁啊放咗喺樓下 Podium 啦、Annual Show 啦，每年我哋都有個嘅 booth 啦，咁就將我哋嘅集合咗4年同埋咁多年嘅設計嘅學業生涯裏面啊，即係將所有嘢全部combine埋一齊，然後再出呢個所謂嘅即係我哋叫 capstone project 咁樣，一個係你嘅代表作啦，咁啊亦同時係將你所學嘅嘢物料上嘅應用啦，同埋你結構上應用啦、生產應用啦，同埋你喺站在使用者做 research 啊、策略營銷要點樣去揾呢啲設計思維啊，或者可能呢啲嘢點樣應用翻落個 project 上面。除此之外呢，其實School of Design 都 provide 咗好多，當時我都有好多實習嘅，有好多實習嘅一啲嘅provide 俾我哋啦。咁我嗰陣時雖然學校要求就1次實習咁，但係我當時呢，就一次過一個暑假呢，我就去2間公司，咁啊試多啲唔同業界嘅嘢。因為你唔試呢，你唔知道究竟呢個市場嘅需求係乜嘢。咁啊去咗一間做智能廁所嘅公司啦，咁就有一 startup 公司嚟嘅。咁啊第2間就係做好多 design consultants 啦，做廚具啦，咁令到我自己喺嗰個行業經驗啦會更加多。同埋我哋8樓呢，樓上都有個 painting room 嘅，咁啊都 provide 咗一啲嘅student helper 嘅呢啲嘅崗位啦，俾學生啦去除咗去喺呢個校園裏面，你都可以去學下點樣去包書、印刷啊等等嘅嘢，對日後你都會有一啲好好嘅經驗喺當中。同埋呢邊 School of Design 呢，斜對面呢有一棟大樓叫 Industrial Centre， 叫 IC， 咁啊有好多嘅 3D printing 啊嘅一啲嘅技術啦，去應用你點樣去將你 3D 變成一個實體咁樣，咁好多個 support 喺入面嘅。
咁啊有好多物料啦，樓下啦都有好多物料嘅應用俾我哋啦。咁啊可以買啲物料點樣將我哋嘅概念由原本即係呢個嘢都幾高啊，嗰陣時，整咗咁大個。咁啊用最簡單嘅方法將你嘅概念實體化佢。有噴油房啦。咁啊呢個就係我嘅即係大學生涯啦，讀嘅嘢啦。咁啊去到職場咯喎，咁啊最難嘅入職場點樣應用啦？咁我就去咗一間初創公司嘅，咁啊幫咗間初創公司咧，咁就喺design 咗一支叫做可以接得嘅飲管。因為當時咧就全面禁咗塑膠啊，咁啊唔可以有即係。未來嘅政策咁講，未來禁塑膠，咁啊不如做一啲環保嘅嘢，可以循環再用嘅飲管啦。咁啊市面好多飲管咧都係清潔唔到入面嘅。咁啊同嗰陣時嘅老細啦，咁就喺度傾啦，喂，不如做一支飲管咧可以完全攤開嘅，同埋一個 pocket size 好似一個張卡仔咁細。咁就用咗差唔多成年嘅時間啦，去幫佢哋去諗個結構啊，諗好多物料啊，生產上面點樣應用翻喺即係飲管裏面啦。咁啊呢一支飲管係完全由攤開接三接，之後就接三角形嘅方法接完，咁然後呢，用三角形變翻做圓形嘅一個結構啦，即係個外觀個樣啦。咁然後就好細張，因為冇帶嚟 pocket size， 好好用嘅。你哋如果有興趣都可以 search Shure， 咁你都可以見到。香港而家都仲賣緊呢個產品。咁嘅 size 嘅。咁啊，過程裡面都學好多嘢嘅，即係去到點樣去將呢件產品由 design 到去到 sell 出 market， 點樣去做 Kickstarter， 咁好多啲策略營銷嘅嘢都要諗。有一班嘅團隊啦，老細啦，佢一齊去做呢樣嘢啦。咁啊，都好慶幸啦，咁。職場入面即係其實有好多嘅業界啦，都同即係 Product Design 都好多嘅合作啦。咁有好多嗰陣時就同間公司啦，咁就去同咗信和咁啊 Sino Lab 信和集團咁啊合作，咁就做好多一啲 innovation 嘅一啲設計創新嘅嘢。咁啊當時就佢哋有個概念咧，就係話不如做一啲即係好多建築商啊嘛，咁有好多人高空工作嘅，好熱嘅。咁啊諗不如諗啲整件冷氣衫俾佢哋。咁當時而家你見到好多工人咧，而家咪好多風扇咧，吹完之後脹到好大隻咁樣嘅。當時仲未有咁 common 嘅嗰件衫，而家風扇衫。咁我嗰陣時就諗，喂，不即係一齊同團隊喺度傾啊，策略咯，喂，整件冷氣衫俾嗰班即係呢啲咁辛苦嘅人啊。咁就做咗一個有好多用製冷晶片啊，一啲當時嘅技術咁啊，去應用翻喺件衫度，又點樣做夾層啊，好多嘅過程去學。咁啊唔多講太多呢度。咁啊同埋一啲嘅智能燈柱啦，點樣去 all in one， 然後擺翻喺社區度用啦。咁然後都有好多嘅落地咗嘅產品，呢啲產品都係賣咗喺無線美國啊、歐洲啊唔同嘅市場啦。咁啊最主要都係做一啲無線電動工具啦。咁啊一啲嘅吸塵機啊、清潔用品啊咁嘅嘢，即係你表面睇覺得哇好複雜啊嗰啲嘢，其實好多嘅啲 design 咧唔係淨係單單一個人去做嘅，即係喺一間公司入面有好多工程師啦，有結構工程師啦、物料工程師啦，好多人佢哋去一齊去合作去完成一件產品而推出市場嘅。所以你見背後呢一件產品出咗街，其實唔係單單係一個人嘅責任咯。所以第時候即係可能未來，我諗呢度在座每一位都係未來嘅設計師，即係設計界嘅棟梁嚟嘅。盡量諗多啲嘅創新嘅設計，而同時去讓到呢個產品呢個設計去幫到人之外呢。都同時諗一諗，即係都唔使驚話出到市場即係好難做啊！一個人要做成件產品會唔會好難啊？其實唔使驚嘅，因為做一件產品呢係有一班人一齊去完成嘅，即係唔係淨係一個單獨嘅工作。你嘅部分係佔咗可能大概10至20%，但係你嘅貢獻係幫呢件產品去做得更加好。
咁啊，都同時幫咗嗰陣時嘅KitchenAid 啦，上年先推出嘅無線電動工具啦，咁又係應用翻喺用鋰電池啦，唔使插電，唔使插電線啊，撚住啊，咁然後就幫佢 design 咗一系列嘅廚具設計啦，吸塵機啊等等嘅嘢啦。咁都好慶幸啦，當時都攞咗個 Red Dot Design Award 啦。咁啊，去到現場隔離呢一位咧係當時PolyU 嘅 professor，咁啊叫 Tulio，咁啊佢都嗰陣時啱啱去到現場咧，去到德國嗰邊 Essen 嗰邊，咁啊行過去排隊諗住喂影相啦，影下突然間見到個身影，professor 嚟喎，之後都喺嗰邊都見到佢真係。喺個 Red Dot 嘅 Design Award 頒獎典禮 ceremony 入面咧，其實雲集咗好多世界各地嘅設計師，咁當刻係好開心嘅，即係一來去見到呢個即係有慶幸咁去到呢個 Red Dot 嘅頒獎典禮啦，攞到獎啦，一次過攞2個啦，咁又同時見到當時嘅 professor 啦，佢就係嗰陣時同我一齊去即係帶領住我哋去做同復康會一齊合作去做project 嘅我嘅 professor 嘅 tutor。咁啊，現場啦，當時嘅係好有氣氛嘅，即係as一個設計師攞咗個 Red Dot 同埋攞咗呢啲嘅比較國際殊榮嘅大獎呢，對個人即係對設計師本身呢係一個圓夢啊，夢想嚟嘅。咁 keep 住都有好多嘅產品推出市場啦，咁都去參加好多唔同嘅即係國際設計大獎啦。呢個就係香港舉辦，香港喺設計界都俾咗好多嘅好多唔同嘅付出喺入面啊，即係去讓到呢個設計界去，即係唔係淨係單單即係等多啲人去認識產品設計，或者可能多啲認識設計呢個領域，喺文化產業裏面都做咗好多功夫。咁我自己啦，咁除咗做產品設計啦、做 design 啦之外咧，我都同時係一個AI empowered design researcher 啦。咁去研究，即係而家 AI 好多啲人會問，AI 會唔會好容易快取代即係設計呢一行？喺我立場咧，其實睇你點樣去應用佢。你作為一個設計師，你去應用 AI 嘅過程裏面咧，我會覺得係點樣去加快你做設計嘅流程啦，同埋點樣加快、加強同埋即係擴闊你做 design 嘅嗰個視野。咁你應用佢，你既然佢都喺度嘅時候，咁點解你唔去應用佢，唔去學佢呢？咁同時我都做咗好多嘅一啲嘅 workflow 啦，同業界一啲人去可能一齊去傾啊，究竟點樣可以將 AI 呢樣嘢嘅 workflow 應用翻落去 industrial design， 或者可能未來設計上面去將呢件事更加快呢？咁概念啦、文字啦，去到一啲 design 啦，咁呢個都係我自己做緊嘅嘢啦。我啱啱講到一啲個人嘅 design 啊、品牌啊咁啊，呢啲都係一啲個人嘅作品啦，都繼續 keep 住嘅去做一啲創新嘅設計啦。有冇人用過呢一隻滑鼠啊？第一代 Apple 嗰陣時係諗一個概念嘅，因為佢好 Apple 嗰陣時個 design 咧，佢就係呢個位置咧，佢一定要係吉住叉電嘅。咁但係我諗我好麻煩，咁我就嗰陣時諗咗個概念出嚟去做啊。之後市場而家都 keep 住推出咗好多類似咁樣嘅產品出嚟。咁啊，同時有做自己個人 IP 啦，有一啲嘅即係一啲創作啊，點樣去喺 social media 去做一啲 design 嘅嘢啦。咁啊 keep 住同師生、同我阿 Sir 啊、Professor 啊、Tutor 啊都 keep 住聯絡啦。即係畢咗業之後都唔係淨係單單可能做 design，keep 住做咁啊，都 keep 住去同大家阿 Sir 啊、Scott 啊、Tutor 啊 keep 住去多啲 content 啊等等。係啦，咁啊，最後一個好簡單總結啦，咁啊，即係做 design 啦，即係唔係淨係單單去做外觀啦，唔係淨係去諗嗰個 design process 啦，即係唔係淨係話做一件產品就完嘅，反而最大嗰個核心價值就係你點樣去將呢樣 design 去賦予一個價值俾佢。咁今日呢個咁啊分享就喺呢度啦，咁啊我叫 Steven，咁啊。希望我嘅經歷同埋我嘅經驗啦，都可以俾到大家未來一班設計師嘅棟樑。你哋都可以去將你嘅
嘅諗法嘅設計都可以應用翻落去啦。咁多謝，係。